咁呢個考試咧，佢有幾個特點嘅，咁佢好快出結果啦。咁基本上你今日考，聽朝就會出結果。咁同埋話即使有一啲嘅朋友，佢本身可能係香港讀大學，咁個證書要認證啦。咁個證書嘅認證其實又要200幾磅。咁亦都即係無論嗰個認證通唔通過都要俾錢嘅咁樣。咁但係基本上呢個嘅考試係即係嗰個而家就160磅啦咁樣，相對其實好平個認證嘅。咁所以好多朋友都會去用呢一個嘅即係考試用嚟去滿足嗰個永居英文嗰個條件。咁咧，我哋呢個港僑協會咧就係 Trinity College 嘅 partner 之一啦咁樣。如果你報名考試經過呢一個連結，其實呢個連結咧都係最終會帶翻你去 Trinity College 嘅網站度，但係咧就記錄咗咧你係英國港僑協會所支援嘅考生之一嚟嘅。咁所以如果你經呢個連結報名嘅話咧，如果你真係報咗名之後有需要一啲嘅事發生咗，你要改時間嘅話咧，可以經港僑，我哋可以幫你免費去改考試時間同埋地點嘅。如果你係直接去經 Trinity 嘅網站，唔係即係你公開嘅途徑入去嘅話咧，咁如果你需要改時間地點咧 ，Trinity 會收你手續費嘅。咁但係如果你係經港僑呢個報名嘅話咧，就唔會，你需要改時間地點就唔會收你手續費，同埋個價錢係一樣嘅，即係話其實你經呢個嘅連結去報嗰個係唔會收費你咯咁樣。咁所以你當一個免費嘅保險。咁呢個連結我陣間會再 show 多次出嚟嘅咁樣。好啦，咁咧就係講即係叫做頭先大家睇唔睇到呢個連結嘅咁樣？頭先可能我睇唔到，唔好意思啊。頭先我嗰個有隻搞亂咗係啦。咁呢個連結咧，我再 show 多次出嚟。咁總之，如果大家經呢個連結去報名嘅話咧，咁就會我哋有，如果你真係嗰個考試有啲咩事嘅查詢，咁我哋就可以去幫到你嘅。好啦，咁先講咧咩叫做 B1啊？大家都話 B1 啦咁樣。咁其實咧 B1呢個咧係一個歐洲嘅標準嚟嘅。咁歐洲咧就將人嗰個嘅語言嘅純熟程度就斬咗6級。咁就係由 A1 去到 C2 有6級嘅呢個嘅程度啦。咁其實每一個程度中間係包含嘅咁樣。好，大家想象下啦。咁如果將人嘅語言程度去即係由好似一個初學者去到成熟到母語咁樣斬開6級，其實咧每一個嘅語言程度之間咧第一底同埋第一個差距其實好大嘅。譬如呢度咧 A1 底咧佢係一個絕對嘅初學者 ，C2 嘅話咧係一個純熟到母語咁嘅程度。咁究竟其實而家呢一個嘅 B1 試係考大家咩嘅程度咧？咁嗱，即使 B1 連 B1 都有低中高之分㗎啦咁樣。咁其實咧，佢主要都係考翻個 B1 嘅入門嗰個嘅階段嘅，所以其實你只要一直答到去 B1 嘅話咧，你就會過到呢個嘅試㗎啦，即係應該咁嚟講啊。咁好多人會問啦，咁對比香港咩嘅程度咧？嗱，呢個一個非正式嘅一個對照嚟嘅。咁如果咧呢個嘅 B1 嘅程度就大概咧就會係即係香港呢個以前嗰個嘅會考嘅 B 級啦。咁或者咧，如果係 DSE 嘅話咧 ，DSE 都會唔知點解呢度DSE 嘅話就係唔係 sorry， 如果係香港會考 Syllabus B 嘅話咧，就係 E 級。呢度佢嗰個顯示有啲問題啊。係啦，咁啊，如果係 DSE 嘅話咧，就係2分度啦咁樣。係啦，咁如果之前喺度話 B2 啦，咁而家 Home Office 就冇即係都維持翻 B1，個 B2 嘅話咧，可以俾大家知道咧，大概嘅會考嘅就 Syllabus B 嘅就 C 到 D 級啦咁樣。咁如果係 DSE 嘅話，大概係3分到5分，即係 B2 嗰個程度啦咁樣。咁啊，咁呢個嘅Trinity 呢個 B1 嘅考試嗰個係一個乜嘢嘅格式嘅咧？咁咧其實佢係總共係10分鐘嘅啫咁樣。咁咧佢係分2部分嘅，分別就係 Part A 同 Part B。咁 Part A 係啲咩咧？就係有一個 topic 一個主題。咁你要自己咧寫一張嘅主題表，跟住之後咧就考官會問你呢個主題啲嘅問題咁樣。咁但係咧 Part A 咧好多人都會聽過，就要有一個主題啦。咁但係其實咧 Part A 咧仲有一個我叫做隱藏部分嘅。有啲咩隱藏部分？有咩隱藏嘅主題咧？就係關於你嘅個人情況。咁所以咧好多時喺 Part A 嘅時候咧，好多人就會淨係即係佢會話點解我呢啲嘢我冇諗過考官要問喎？有啲咩咧？你住邊啊？你同邊個住啊？你翻咩工啊？咁樣咁其實咧我呢啲我叫查家宅。咁其實 Part A 咧除咗考官會同你傾你嗰個主題之外咧，仲係會查大家家宅嘅。係啦，咁其實所謂查家宅咧，
因為考官唔係話對你啲個人嘅情況好興趣，但係佢只係會問你一啲你個人情況嘅問題，去保證你呢啲即係你頭先教嘅嘢唔係背嘅啫咁樣。咁所以咧，大家要大家有啲家宅嘅問題都要準備。我淨係同大家講點準備嘅，係啦。咁所以大家要 part A 就要準備嗰張嘅問題例子啦，你啲家宅問題啦，跟住咧考官咧亦都會叫你問佢一條問題嘅，係啦。點問？我會同大家講嘅，但係總之你要預喺 part A 嘅最後一部分，考官會問你話 ，please ask me a question， 係即係你要去問考官一條問題，考官都會 hea 答你㗎啦，但係總之你要問佢一條問題啦咁樣。咁所以 part A 咧係5分鐘嘅啫，10分鐘嘅第一部分5分鐘。好啦，咁樣跟住到 part B 啦，part B 都係5分鐘嘅。咁呢5分鐘會做咩咧？咁咧呢個考試咧有6大官方主題嘅。咁邊個6大主題咧？分別就係 festivals 節日、transport 交通、special occasions 一啲特別嘅你啲特別嘅場合或者你特別嘅你自己一啲慶祝嘅嘢 ，entertainment 娛樂、music 音樂、recent personal experience 你有冇一啲最近個人嘅經歷？咁呢啲6大主題，咁考官咧就會喺6大主題嗰度咧抽2條同你傾。咁傾邊兩個主題咧？唔到你揀嘅，考官揀嘅。所以咧，大家準備嘅時候咧，你係要6個主題都要準備嘅，係啦，因為唔係你揀邊個主題，6個主題你都要準備嘅。咁所以咧，就陣間我會同大家講點準備嘅。咁咧到最後 part B 嘅最後咧，考官亦都會再問你啦 ，please ask me a question， 即係你都要到最後咧 part B 都會再有個機會去問考官問題嘅。咁我陣間都會教大家點問問題啦，咁樣。咁今次嘅講座咧，我會有筆記俾大家嘅，放心啦。咁所以到最後呢，陣間我會俾大家同大家講點樣攞份筆記嘅。講 part A topic 先。咁咧，當大家報咗名之後咧，就會收到 Trinity College 嗰個嘅確定 email。個確定 email 入邊咧，就有一張咁樣嘅 topic form 俾你 download 嘅。嗱，呢 topic form 就係咁嘅樣嘅啦，咁樣。咁我哋首先有啲人咧就會可能大家知道啦，坊間好多唔同嘅鼻屎嘅 YouTuber 或者會講好多文本啦咁樣。咁有啲人就會話啦咁我呢度我咪寫啲嘢，跟住之後我背咗佢咯咁樣。咁其實呢個係咪一個背得嘅嘢咧？係咪一個背得嘅一個嘅演講嚟嘅咧？其實唔係一個嚴格嚟講，佢唔係一個演講嚟嘅，係啦，佢唔係一個 presentation 嚟嘅。其實呢個中間一個主題。再佢伸出嚟呢5點咧，係一啲指引嚟嘅啫，咁樣咯，即係啲指引咧就係呢啲重點，考官會基於啲重點嚟問你問題同你傾嘅。咁所以咧，你準備好嘅嘢咧，寫咗一堆嘢嘅話咧，唔一定你就讀咗出嚟就得嘅，係啦。咁所以咧就你要睇下你陣間會同大家講我點寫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呢個嚴格嚟講，考官係唔期望你背嘢嘅。嗱，呢5點只係一啲指引嚟嘅。有啲重點嚟嘅啫。好啦，咁大家好辛苦啦，即係一個主題伸咗5點出嚟，咁考官會同你傾幾多嘢咧？有5點，其實考官會同你傾1到2點嘅啫。所以大家咧就唔好過度，即係對第一部分太緊張，唔好寫一堆嘢出嚟，5點都寫一堆嘢出嚟背晒佢。咁其實佢係同你傾1到2點嘅啫，你背晒佢就唔係一定好有利嘅咁樣。係啦，好，咁我哋講呢部分點準備啦。咁咧，大家有冇睇到呢度咧有 version 1同 version 2兩種嘅即係主題表嘅寫法啦。咁 version 1係點樣咧 ？version 1咧嗰個嘅 title 就係 My Family。咁嗱，你睇到呢個 My Family 受5個箭嘴伸出嚟啦，呢個嘅title of topic。咁佢伸出嚟嗰5點，咁有5個即係佢所伸出嚟嘅點。咁呢5個點咧就分別就係 My Parents、My Partner、My Children、My pets 同 my siblings， 咁呢個就係 version 1就係有一個咁樣嘅寫法。我諗住同 version 2嚟一齊隔離啦，咁樣。咁個 title of topic 就係 my son Jason， 例如啦咁樣。咁當然你唔係一定講人嘅，你可以講自己嘅咁樣。咁伸出嚟有邊幾點咧 ？What are his hobbies? What does he study? Where did we travel together last year? What sports does he play? Plan for the next trip with my son。咁咧 version 2咧就係一個咁嘅寫法嘅。咁我想問大家假設聽日入去考試啦，嗱呢個好明顯係2種唔同嘅寫法啦。
大家想用 version one 嘅寫法入去考試，定係 version two 嘅寫法入去考試咧？有邊個想拎 version one 嗰隻嘅表格入去考試嘅？咁啊，舉一舉手。一位、兩位、三位、四位。version one OK 好，我哋放低手啦。邊一位想拎 version two 入去考試？一、二。好，呢個好好嘅乜嘢？OK，咁我而家同大家嗱，首先我首先大家唔需要擔心住先啦。首先俾大家睇下嗱 Trinity 咧，其實咧佢一啲官方嘅備試嘅資料有俾到例子出嚟嘅。咁喺官方嘅例子入邊咧，就係呢一種版本。官方嘅例子入邊咧，嗱呢兩個都係 Trinity 唔同地方出現過嘅官方例子嚟嘅。Title of topic 或者啲左手邊先。I will never forget that trip. How we travelled there, where we stayed, how long we stayed, future trips planned, what I preferred。呢個就係一個左手邊嘅例子。咁右手邊咧都係一個 Trinity 官方所提供嘅例子嚟嘅，就係 My new job, what new skills I've learned, why I started this job, what I prefer about this job, hours and pay, future plans at work。大家睇完呢兩個官方例子之後，頭先同 version one 同 version two 邊個遲啲啊 ？version two 咁但係唔係 version one 冇咁好啊？未必。好啦，問大家啦，大部分人係會拎 version one 定 version two 入去考試啊？大部分人一估下，大家都估 version one 入去考試。咁多人拎 version one 入去考試都 OK 啦，咁樣。咁嗱，其實咧兩個方法咧係冇絕對對錯嘅。version one 同 version two 最大嘅分別係啲乜嘢啊？version one 咧問嘅嘢咧就可能係會反而多個空泛啲。version two 咧就可能係你因為淨係賣新，即係佢個專注啲個人。冇錯啦，嗱。大部分人用嘅版本就係 version one，就係寫咗一堆嘢出嚟，寫咗一堆人出嚟。咁其實咧，正如我所講，考官係唔想你背嘢嘅。佢咧，你講完賣 partner 之後，假設你個賣 children，考官咧佢係會不斷根據你講嘅嘢咧去問仔細嘅嘢，去問問題嘅。咁咧考官就會問你啲細路啦，問你啲細路幾歲啊，讀乜嘢啊，諸如此類，就不斷去問你啲細路嘅嘢啦。咁所以咧就嗰個範圍會大啲嘅，因為你空泛咗。version two 咧啲嘢細啲嘅，咁所以咧相對咧就集中啲。咁咧就會有啲人覺得易答啲嘅，但係咧都係總括嚟講，無論 version one 同 version two 都好，適唔適合要睇翻大家嘅。如果大家個習慣，你問我啲嘢中意空泛啲，我中意靈活啲，你問我啲屋企人，我都將屋企人一堆寫晒出嚟。你問我乜我都答到嘅，version one咯，你咪舒服啲咯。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佢會想準備得細啲嘅，即係你就咁問我啲屋企人，我冇準備，我答得冇咁好喎。咁咧你用 version two 嘅話咧，就會相對會即係個範圍細啲，咁你易啲準備啲嘅。但係咧，好多朋友成日都會喺呢個講座之後問我啦，我就個 topic 係點啊咁樣，呢個係咪好嘅 topic 啊？我成日都收到呢種問題，咁我嘅答案都係自己一個嘅，就係話其實個 topic 好與唔好係睇大家嘅，因為咧你要預咗考官，你逢親寫一個點，考官都會基於你個點不斷喺度問問題，你答嘅嘢佢會不斷問細節，咁所以其實都要嗰個某一個嘅 topic 好唔好，要睇翻大家對於呢啲嘅嘢你可以講到幾多嘢咯。咁其實咧嘅呢個 topic 咧喺邊一嘅程度，考官係唔期望你講啲國家大事啊、哲學嗰啲嘢嘅，全部都係關於大家自己嘅啫，所以大家都係寫自己嘢得㗎啦，就唔需要寫嗰啲國家大事啊嗰啲嘅嘢入去嘅。好啦，咁咧我哋都要睇翻咧 Trinity College 所提供嘅例子，其實佢提供嘅例子入邊咧係好得意嘅。大家冇留頭先睇左手邊嘅例子先，大家睇呢幾點啊 ，how、where 呢啲嘅嘢，其實有冇留意到有啲關鍵字啊？有冇留意到有啲關鍵字啊？How we travelled there， 頭先睇第一個咧 ，How we travelled there， 你要答啲乜嘢 ？How 點解啊？點樣嚟到呢度係咪 ？How 係咪如何啊？問你
你如何去一個地方，咁你要搭啲乜嘢？你嘅用嘅交通工具。冇錯啦，交通工具係啦。咁其實呢啲係咪都會同頭先都聽到我講過啲主題嘅嘢咧？係咪呢啲都會同 B1 考試本身嘅嘢緊扣咗啊？Where 嘅話，佢問親你 where 嘅問題，你要答咩啊？地方係咪啊 ？How long？ 日子。你要答日子係咪啊 ？Future 你要用咩時式啊？將來嗱，呢啲全部都係 B1 考試咧所期望大家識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用 Trinity College 呢種寫法嘅話咧，你本身去寫呢啲問題、寫啲點嘅時候咧，都已經係緊扣翻呢個考試所期望你要識嘅嘢咯。所以咧嗱，後邊隔離嗰個都係一樣有呢啲關鍵字喺度嘅咁樣咯。係啦，咁大家放心，呢啲之後我嗰份嘅筆記會講得清楚啲。咁但係總之就其實係會有呢啲咁樣嘅嘢交咗嚟，但係都係嗰句啊，個題目適唔適合係要睇翻大家自己嘅。啲寫入去嘅嘢，你要預個考官係會不斷由你嘅答案嗰度去揾一啲嘅嘢，去不斷問細節嘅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係要睇翻大家咯。好啦，跟住之後咧就正如我所講，有呢個查家宅嘅呢一個嘅主題，呢個我會係一個隱藏主題嚟嘅。好多咧坊間無論係 Trinity 嘅正式嘅備試資料又好，你一啲坊間嘅一啲嘅資料又好，其實都冇將呢樣嘢講得好清楚嘅。但係即係根據過去嘅經驗咧，我只係話咧，其實咧係你當係有一個嘅隱藏主題去準備就會好啲嘅。咁呢個隱藏嘅主題就叫做 personal circumstances， 你嘅一啲個人情況。咁你有咩個人情況會問咧？嗱，呢就係常見問題嚟嘅。Where do you live？ 假設你話 Birmingham，How long have you lived in Birmingham？Who do you live with？What's your job？Where are you originally from？ 嗱，呢啲咧都係啲常見嘅查家宅問題，係啦。咁啲查家宅嘅問題咧，我呢度只係啲建議嘅答案啦。咁更多嘅答案咧，我份筆記會俾大家係咁樣。咁所以大家咧就要記得要去答呢啲關於你自己嘅個人情況嘅問題啦。咁但係呢就係好常見嘅問題嚟，你住邊，跟住問你住幾耐。你記得你有冇？如果你大家有留意過呢個How long have you lived in Birmingham 呢一個嘅問題，大家有冇留意到佢係咩時式啊？Present perfect 啫嘛 ，present perfect 係咩時式啊？現在完成式啊嘛。有冇留意到呢個 I have lived in Birmingham for 4 years？ 唔係淨係加 ED 喎，對過多咗嘅 have 嘅喎，現在完成式嚟嘅。喺呢個 B1 考試，考官係期望你識得現在完成式嘅，所以至少你要喺一條問題嗰度能夠用到呢種式。最常見嘅問題就直接問你啦，首先問你住邊先，跟住就問你啦 How long have you lived in Birmingham？ 你記得嗱，無論點樣你死記佢啦 ，I have lived in Birmingham for 幾多個 years 咁樣。我筆記我有寫咁樣係啦，但係總之至少一定有一條問題會引你用呢個時式嘅。其答呢啲問題其中一個嘅技巧就係佢用乜時式問你，就用咩時式答佢。總之一定會有一條問題係用現在完成式問你嘅，佢會引你去用嗰個時式答嘅。好啦，到 Part B 啦，咁 Part B 就係對話，咁對話就係由呢6大主題啦，咁有 festivals、special occasion、recent personal experience、entertainment、music 同埋 transport。咁我哋首先講 festival。咁 festival 咧咁樣有啲乜嘢常見開始，即係第一個問題啊咁樣。第一個可能會有咩問題咧 ？What festivals do you celebrate？ 你慶祝咩節？咁你可以答啦 ，I celebrate the Lunar New Year。咁有啲朋友會問啦，咁啲考官係西人嚟㗎嘛，咁係咪答聖誕節會好啲咧？大家放心啊，因為咧呢啲嘅考官咧，其實咧佢已經咧服務咗好多唔同嘅英國少數族裔嘅人。其實咧對於係英國嘅少數族裔，佢哋有咩節慶祝咧，佢熟過你。所以咧啲人點慶祝農曆新年嘅方式咧，佢聽個 N 嘅版本，我相信佢哋熟過我哋在座好多嘅，因為已經聽個 N 嘅版本嘅啦。係啦，咁所以咧你放心，咪即管即係我建議都係大家就住呢個考試，大家唔好慶祝咁多節日啦，大家慶祝一種節日就好啦。慶祝農曆新年好啦，咁樣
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方便大家準備。I celebrate the Lunar New Year。好啦，跟住咧佢就問你 How do you celebrate the Lunar New Year？ 問你 How 啦，即係你要答啲乜嘢？點慶祝？咁所以大家咧就要諗多啲咧慶祝嘅嘢啦。咁例如就係話咧，一個好常見咧 I give pocket money to children。好，咁咧答呢個 festival 有啲乜嘢嘅重點咧？第一就節日，呢啲節日係咪你年年都慶祝㗎？咁所以要用咩時辰啊？呢年年都發生嘅事，年年都慶祝嘅嘢。你10年前咁慶祝，今年又咁慶祝，下年咁慶祝，要用咩時辰 ？Simple present 冇錯，你所以咧答 festival 咧，麻煩大家用 simple present tense。咁嗱，正要大家準備去講新年啦，咁樣咁新年我呢度有個例子就係俾 pocket money 啦，咁樣咁仲有啲乜嘢可唔可以大家講下？我哋新年會點慶祝啊？有咩做啊？有冇啲例子？點講啊？prepare 啲乜嘢？咩？我會仔細啲諗嘅，New Year 有啲乜嘢嘅食物大家會準備嘅？Rice cake 仲有啦，係咯，或者 we eat rice cake 或者 we make rice cake 可以嘅，係啦。仲有咧？蘿蔔糕英文點講啊？好 good question， 係咪叫 carrot cake 啊？嗱，因為咧carrot 呢個字咧，大家小心啊，因為咧 carrot 咧係英文咧係金屬。咁所以咧，如果係紅色嗰啲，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係你英國係絕對有 carrot cake 賣嘅，喺邊度啦 ？Marks and Spencer 咧係有 carrot cake， 你 Marks and Spencer 咖啡嗰度咧，通常係 carrot cake 賣嘅，但係嗰啲係甜嘅蛋糕嚟嘅，好唔好食係一件事啊咁樣啦。但係總之，如果你同西人講 carrot cake 或者同英人講 carrot cake，啲人就會 get 到就係甜嗰啲嘅金筍蛋糕啦。咁咧我哋所講嘅白蘿蔔咧，咁樣呢度好多講法，有啲人叫做 molly 啦咁樣，咁但係我就用一個穩陣啲嘅叫 turnip cake， 係啦，就 we eat turnip cake 或者 we make turnip cake。但係大家咧去講咧整食物嘅時候咧，要小心啦。你話we make dumplings，we make rice cake。咁如果你一個考官，下一個會問你嘅問題係咩咧 ？How do you make rice cake？ 所以大家咧答嘅時候咧。大家答唔答整啊？食容易答啲定整容易答啲啊？食好啦，大家係啦。We eat 好啦，係啦。We have 或者 eat 就 have 啦咁樣啦。We have rice cake 點整啊？我唔知啊。我老公整係啊，我都要整。係啦，我買翻嚟係啦。We bought it from a store 諸如此類咁樣係啦。所以大家咧。想減少問題咧就唔好整啦，大家記係啦，因為如果唔係你只下一個問題就話你點整㗎啦咁樣啦。OK， 好啦，咁咧就佢咧呢個嘅 B 考試咧都係一啲關於大家自己嘅個人嘅，所以咧你唔需要講香港人整體點慶祝嘅，講大家點慶祝就得㗎啦，你點慶祝就得㗎啦，咁所以你就唔需要講香港人點慶祝嘅，咁所以一般就係大家你有做啲乜你咪講咯咁樣咯，所以就唔需要咁個範圍講到好大嘅。咁咧有時啲考官咧會好衰嘅，佢會好，因為有啲考官會問你嘅話I know that some Hong Kong people celebrate the Mid-Autumn Festival. Do you celebrate the Mid-Autumn Festival？ 有啲人慶祝中秋節啊，你點慶祝啊？咁但係你突然之間你冇中秋節嘅嘢準備咗喎，咁點答佢啊？冇準備喎，佢唔知噏咗個咩節出嚟，你冇準備㗎，點答佢？點應？冇錯，點慶冇慶祝點答啊 ？No, I don't celebrate the Mid-Autumn Festival。可能會問你 Why? I don't like it。搞掂。所以咧，所以呢個考試係有技巧嘅。呢個考試咧，考官咧，其實咧佢。考官唔係警察，考官同你雖然係查你家宅，
但係咧佢係想評核你英文嘅啫。咁咧你唔係事必要講事實嘅，大家方便好多嘢咧，你就你方便有啲答 no， 點解嚟緊我都會同大家一啲嘢咧，有啲技巧性要答 no， 係啦，其實有啲嘢方便你去，即係唔需要準備咁多嘢咁樣咯，係啦，咁如果同你講咗個你冇準備嘅事，就 no 咗佢 I don't like it， 呢個係一個好強嘅理由嚟㗎，係。即係譬如如果你close off 咗個 topic， 即係太快 close off 咗個 topic， 即係你哋話佢個主題可能你一兩個，會唔會因為對話唔夠長，所以佢會不斷問你問到足夠為止，所以咧亦都個技巧就係話啦，麻煩大家都講多啲呢個你個 Lunar New Year 你點 celebrate 咯。例如有嗱，因為咧個筆記筆記我都俾咗好多嘅字啊，大家㗎。咁大家其中一個技巧啦，其實好多呢個技巧最啱用嘅。請大家羅列晒啲食物出嚟。陣間我仲同你講點解羅列食物咁重要嘅，係啦，大家記得啊。Lunar New Year 有冇講多啲食物俾我聽？配菜咯，配菜。有冇講一個簡單啲嘅 assorted rice rice cake 啦，係咯。sweet rice cake， sweet rice cake 係啦。carrot cake， carrot cake， 我哋仲有邊一啲嘅嘢 Lunar New Year 大家會做㗎？披麻作，披麻作冇錯啦，披麻作冇錯啦。所以大家準備成間要諗多啲農曆新年嘅活動，咁就有啲大家諗唔到唔緊要，我筆記嘢我筆記嗰度有多例子俾大家用㗎。好，跟住咧就到第二個主題 special occasions， 有冇朋友知道咩叫做 occasions？ 特別嘅場合或者日子，咁有乜嘢？英文呢個抽象嘅字咧，有啲乜嘢係特別嘅日子啊？一個場合啊？紀念嘅日子，結婚週年啦、生日啦咁樣。通常咧，考官會直接問你啦，就係、你最近有冇慶祝邊個嘅生日？嗱，有啲咩嘢開頭嘅問題咧 ？Did you celebrate someone's birthday？ 係啦，咁呢個好常見嘅問題嚟嘅，因為人人都有生日㗎嘛。係啦，咁唔一定人人會結婚，唔一定人人會點，咁但係人人都應該即正常嚟講都應該有生日嘅。咁所以咧，普通人都會問生日嘅。咁你可以答 I celebrated my son's birthday last month。好啦，跟住又問人，亦都係 How did you celebrate it？ 又問你 How 啦。We had a birthday cake。好啦，咁啊問大家啦，頭先即係當逢係問親你 special occasions 嘅時候，係啲嘢係已經發生咗定係啲未發生嘅嘢啊？發生咗嘅嘢係咪？發生咗嘅嘢要用咩時式啊？係啦，所以麻煩大家咧 special occasions 嘅時候咧，就全部轉晒用 past tense。係啦，通常都係問翻你最近慶祝咗啲乜嘢。係啦，咁請大家記得用 past tense。好啦，咁咧大家點準備嗰啲慶祝嘅嘢咧？咁呢個慶祝有啲咩元素咧？咁呢度咧就係同你講啦 ，who、when、where、food and drink、gifts、feelings。請大家咧諗最近一次慶祝生日嘅時候，諗下你做 who 即係點樣？邊個生日？你同邊個一齊慶祝 ？when 幾時 ？where 邊度係啦 ？food and drink 有咁多數咁多出嚟 ，gift 禮物 ，feelings。係啦，咁所以大家咧準備 special occasion 嘅時候咧，你將呢啲嘅元素自己寫一寫，再準備出嚟。其實你將呢啲嘢咧寫一次出嚟嘅話咧，你已經2分幾鐘你已經失敗咗啦。你講到出嚟嘅話，係啦，咁所以其實咧 special occasion 咧，你即係其實你要點解要啲事前準備？因為有時你問我無端端一個記起我同學生，可能我自己都要諗我先講佢出嚟。咁你考試嘅時間有限啦，咁樣咁所以咧，建議大家係事先都要去諗得好清楚，你想講咩生日，將嗰啲生日嘅狀況自己根據呢個字諗一次，邊個幾時邊度 food and drink 即係食飲啲乜嘢，食啲乜嘢，有咩禮物，你有咩感覺，準備好，跟住之後就去即係一次過嘔晒出嚟。好啦，咁咧有時亦都係考官好衰嘅，佢又會無端端問你一啲你冇準備嘅場，譬如問你有冇去婚禮之類嗰啲嘢，咁大家都要點答啊 ？No， 冇錯啦，係啦，你唔可以逼我曾經去婚禮㗎嘛，咁係啦，咁係人人有機會去參與婚禮㗎嘛，咁所以大家即係要係啦，即係其實答都係冇問題嘅，係啦，我都知道，因為大家都係即係
好似冇禮貌，大家但係呢個考試係最誠實嘅，冇咪冇咯。你點解要你冇得逼我去婚禮㗎嘛？好啦，跟住到 recent personal experience， 咩叫做 recent 啊？呢個字有冇聽過？最近係啦，最近你個人經歷，咁有啲乜嘢開始？一個開頭問你嘅問題咧 ，What did you do last weekend？ 係啦，咁你可以話 I went hiking last weekend。係啦，可能佢直接第一句會問你咧，上個星期 weekend 做咗乜嘢？咁但係如果你上個星期好悶咧，即係話我留喺屋企好悶。可以有啲嘢扭一扭嘅嘢咁樣，咁我畢竟有講嘅就係、你可以答就係話啦，我冇啊，但係我做過啲乜嘢，係啦，咁但係總之就係咧我講埋呢個落去先，好啦，有人問你 Do you have any recent personal experience？ 跟住就 I visited Glasgow last month。好啦，咁呢個逢親講得叫做 personal experience 嘅嘢，係咪啲已經發生咗嘅事啊？已經發生咗嘅要用咩事實啊？係啦，咁所以咧，逢親講親 personal experience 呢個主題，基本上用緊 past tense， 用緊 simple past tense。呢個個哲學嘅嘢，因為你一定要過去咗嘅嘢先可以成為你嘅經驗嘅。咁所以咧，就呢部分你基本上就住 B1，你淨係用 past tense 就得㗎啦。同埋咧，就我會建議大家點準備咧？咁我哋大家嚟到英國，大家都即係生活都唔係好豐富啦咁樣。咁我可能我個星期六我都喺屋企，上個月又冇去過旅行。你問我最近有啲乜嘢嘅個人經歷，我真係冇喎。咁點算啊？咁我建議大家點準備咧？大家頭先回憶一個咧，大家有好難忘嘅旅行。個旅行咧幾時發生咧係唔緊要嘅，可能係5年前、10年前。唔緊要，最緊要大家難忘，最要大家記得嘅講到嘅。跟住咧，呢個旅行咧喺考試嘅時候咧，都話上個月發生好啦。係啦，所以最緊要咧就係呢個考試咧即係考官唔係警官啊咁樣。咁所以咧，大家係最要有嘢講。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嗰個真實旅行幾時發生係唔緊要嘅。上個星期去又得。上個月去得唔緊要嘅，最緊要你有嘢講。咁所以咧，無論嗰個旅行真實係幾時，10年前又好，5年前又好，大家都話上個星期或者上個月發生好啦。OK，I went to Japan last month。係啦 ，I went to Japan last week 都得㗎咁樣，係啦。咁所以就如果佢真係問你 last weekend 嘅，你可以話well I did nothing last weekend，but 跟住之後你就講啦I went to Japan last month， 跟住就講你啲去日本嘅嘢啦。呢部分點準備咧？嗱，記得一個旅行有咩元素啊？一個旅行有咩元素？有啲嘢講咧 ，destination 咩叫做 destination 啊？你去咗邊？跟住 your travel companions， 你同邊個去 ？attractions， 你去咗邊？你去咗咩景點 ？What you bought， 買咗啲乜嘢？食咗啲乜嘢？咁一個準備一個旅行嘅時候，其實咧你自己準備定呢啲嘅嘢，你自己諗好點講啦。咁其實咧，你講完啲抽嘢，你都夠鐘㗎啦，係咪啊？有好多時咧，好多朋友都係話你叫講旅行就係話 I went to Japan last month， 跟住冇嘢，咁我問你咁你去做乜嘢啊？你淨係話 I eat sushi， 咁係咪？大家除咗食壽司，仲喺日本仲有咩可以食啊 ？I ate 啲乜嘢 ？I ate ramen。I ate sushi， 仲有啲乜嘢啊 ？Sashimi 係啦，咁大家麻煩將啲食物咧豐富啲咁去講出嚟啦。咁除咗去日本，除咗食仲有買嘢咧，大家買咗啲乜嘢啊 ？I bought 啲乜嘢啊？souvenir 係一個好大嘅字啦，可唔可以斬細佢啊？準備嘅時候咪斬細佢，可唔可以盡量嘔多啲字出嚟啊？大家日本會買咩啊 ？clothes 仲有咧 ，bags 仲有咧，係啦，諸如此類。總之咧，大家咧就去盡量喺呢啲
即係拆翻晒佢嘔翻啲字出嚟。係啦，你大家喺日本度買咁多嘢，咁大家都即係數翻啲物品咁落嚟翻出嚟，咁其實你塞下都好快會傾完咯咁樣咯。你考官會主動同你轉話題嘅，咁係好嘅，係好事嚟嘅咁樣啦。好啊，咁所以咧，大家咧其實你跟住呢啲嘅字咧，其實大家好多嘢係可以準備到出嚟嘅。好啦，到 entertainment 啊，咁entertainment 咧中文叫做娛樂啦。咁行山係咪娛樂啊？hobby 啊，我覺得你哋分得清楚啊。因為咧有啲人聽到 entertainment 娛樂咧，就會覺得好似係行山啊、游水、做運動都叫做 entertainment。但係咧喺英文特別係呢個考試嘅語境入邊咧 ，entertainment 基本上咧都係講一啲你影視方面嘅娛樂，係啦，睇戲啊，即係睇劇啊嗰啲嘢咧，呢啲就叫 entertainment。因為有好多朋友溝亂啦，咁就我都會講清楚嘅。有啲人就會一講到 entertainment 就有啲無意識嗰度就喺度同我講游水行山啊咁樣咁，係啦，咁所以就會即係你講得清楚啲嘢，或者喺呢一度咧個考官都係期望同你講啲影視方面嘅娛樂嘅咁樣咯。一個字同中文個理解會有啲唔同。有啲乜開頭嘅問題啦 ？What kind of entertainment do you enjoy？ I enjoy watching movies。好啦，跟住就 What movie 乜嘢呢 ？GENRE 呢個字點讀啊？有兩個讀法呢度有 genre 有 genre， 邊個啱 ？genre 呢個字讀 genre 係啦 ，genre 你見到 GN 字頭好多朋友就會即係可能會即係 gen 呢個字讀 genre 點解？種類冇錯，佢有時會用簡單啲用 kind 呢一隻字嘅，係啦。咁但係咧有時間中考官會用正式嘅字 genre 咧，其實所有文學作品嘅類型都叫 genre。你可以有 movie genre、book genre， 好多文，總之有好多 genre 啊咁樣，即係書有書嘅 genre， 音樂有音樂嘅 genre， 係啦。咁但係總之 movie 有 movie 嘅 genre， 係啦。但係總之講到 genre， 你知道就係解類型啦。咁點答咧？咁你就 I like action movies because they are exciting。咁講 entertainment 有啲乜嘢咧？基本上咧 entertainment 都係你慣常睇嘅嘢，所以通常情況都係 simple present tense 嘅，都係簡單現在式嘅。好啦，咁咧有時咧可能你要大家要熟一熟嘅，如果你想去提到你中意嘅戲嘅話咧，大家要知道個英文名啦。咁大家有冇睇過破地獄啊？破地獄嘅英文名係咩？破地獄 The Last Dance 係咪好易記啊？好啦，九龍城寨英文名係咩啊？九龍城寨正式嘅名咧就叫做 The Twilight of the Warriors， 好深啊 ！The Twilight of Warriors 我都覺得好，佢叫全名就叫做 Kowloon Walled Cities Twilight of the Warriors。即係有時即係我就教嘅時候我都覺得係即係我都覺得佢太長，所以咧大家咧如果準備要講戲嘅時候，大家要準備講咩戲？即使你好中意九龍城寨都好，大家應該要揀咩戲嚟講啊？係啦，中意睇 Last Dance 好啦，係啦，所以大家咧就唔好揀問題俾自己嚟處理啦。要講戲講影星都麻煩記得啲簡單啲嘅名啦，咁樣係啦。咁所以咧，你同埋大家咧都要去熟一熟咧一般嘅戲嘅類型咁樣。咁戲嘅類型筆記嗰度會有俾大家嘅，即係常見戲嘅類型。因為考官好多時會問你兩種戲嘅類型，你中意邊種？咁所以咧，大家常見戲嘅類型，大家要大概有啲了解。因為咧，佢會問你Do you prefer action movies or documentaries？ 咁你要大概知道呢啲，你至少有印象知道呢啲咧，同你講緊 movie genre， 咁你要答到啲嘢咯。咁所以一啲常見嘅戲嘅類型你要識嘅咁樣，係啦。好啦，跟住對 music 音樂啦，咁音樂咧會有啲乜開頭嘅問題咧 ？Do you play any musical instrument？ 點答 ？No， 係咪 no 咗咧？即使大家識得彈琴
玩小提琴咁樣，咁都點答啊 ？No 呢個係啦。當然啦，如果你即係有啲人如果真係玩音樂，佢真係好想同阿 Will 傾音樂，當然啦，你即管可以答 yes， 跟住同佢傾下你啲樂器嘅咁樣，係啦。有啲朋友真係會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係對呢一樣嘢唔係好熟嘅話咧，都係 no 咗佢好啦，係啦。大部分人都係 no 嘅。好啦 ，What kind of music do you enjoy？ 係啦。I love Cantonese pop music。咩有啲咩？要用咩時式啊？一講到 music， 係啦，因為 music 就係通常你習慣性咁聽嘅，都係 simple present tense， 即係都係簡單現在式。好啦，咁咧聽音樂咧喺廣東話咧都叫做聽啦，但係咧英文咧聽咧其實係可以用兩隻字嘅，一個叫做 listen to， 一個叫做 hear。咁你係 hear music 定 listen to music？ 點解 ？hear 同 listen to 有咩分別啊？hear 同 listen 有咩分別？冇錯，專注。但係廣東話都係一個聽字嘅啫，但係嚟到英文有分咗兩隻字嘅。你而家好似聽緊我講嘅就係 you are listening to me， 係啦。hear 就係你一般就聽到，譬如嗰度打爛咗隻杯你聽到咁樣，嗰陣就叫做 hear。咁所以咧所以大家記得就 listen you 就係你話 I listen to music， listen 你加埋跟埋個 to 一齊嚟記，係啦 listen to music。咁咧都一樣啦，咁咧佢會好多時會問你中意邊種音樂嘅類型啦，咁你中意咩歌手啦，中意乜嘢嘅樂隊啦咁樣，或what's your favourite singer？Do you have any favourite band？ 咁所以咧你都要記一記你識嗰啲嘅歌手啲樂隊英文名叫做乜啊咁樣，係啦，咁大家要識得揀咩嚟記㗎嘛？大家有啲乜嘢佢好問你啊 ？What's your favourite music band or singer？講 Blackpink。Why do you like Blackpink？ 係啦，就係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就大家要記得，即係大家要揾一啲易記啲嘅歌手名，跟住之後都要諗一諗點解，因為下一句就好多時問你理由㗎啦，咁樣啦，講一講佢理由係啦，咁你點解中意佢咁樣係啊？好啦，咁咧都係個樂器嗰條問題，通常我都會建議大家死咗佢嘅，個樂器就唔需要係啦。好啦，跟住到 means of transport， 咩叫做 means 啊？有冇聽過咩叫做 means？ 呢度 means of transport， 咁 transport 大家 get 到啦，咩叫做 means of transport？呢個 means 呢度係有啲巧妙，因為咧呢個係一個比較虛啲嘅字嚟嘅。means 咧喺呢度咧英文係解手段，咁咩叫交通手段咧？係咪唔通？咩叫交通手段？交通方法係啦，都係咩叫交通方法？咩叫做交通方法啊？其實咧，中文咧係譯嘅方法唔同啫。中文其實就即係交通工具咯，咁樣係啦。咁所以咧，你去到即係呢個主題就係 means of transport， 其實就係交通工具。佢大家唔好俾個 means 呢個字係啲英文虛啲嘅字，啲抽象啲嘅字嚟嘅。但係總之嘅意思就係交通工具。有啲乜嘢嘅問題咧？假設而家係一個即係你考緊試啦，考官會問緊你啦 ，How did you come here？ 咁你要點答啊？譬如大家今日嚟呢個活動，問大家 How did you come here？ 有咩答法啊 ？How did you come here？ 嗱少少啦 ，How did you come here？ 我呢個問題我用咩時式問大家？咁所以大家要點答啊 ？I came here by bus。冇錯啦 ，I came here by bus。It took me 30 minutes。因為咧，佢而家喺一個考試嘅情況之下問你 How did you come here？ 係一個過去式嘅問題，你啱啱點嚟？咁所以咧，記得咧，問你喺個考試嗰度呢一刻問你點嚟，你要用過去式。好啦，第一個問題啦 ，Is public transport good in your area？ Why？
convenient，OK， Also very cheap. No， OK， 係考試啫。你嗰啲字係好嘅字嚟嘅。答案你就係要拋呢啲嘅形容詞出嚟，但係咧加少少嘢，最好用完整句子答考官。所以咧你就要 complete sentence 冇錯啦。所以你頭先嗰啲嘅字之前加一隻字都係 is convenient、is convenient、is affordable， 係啦，係咪？總之呢啲字係啱交通嘅字嚟嘅。好啦，咁你去翻頭先 how did you come here 嘅問題，但可能會問你啦 ，how do you go to work？ 咁要用咩事實啊 ？How do you go to work？ 點解啊？冇錯啦，係啦，咁所以咧喺交通呢個問題嗰度，你用咩時式咧係要睇情況嘅，因為咧佢咧可能會個喺個即時嗰時會問你啱啱點嚟嘅，咁你就要 simple past。問你平時點樣翻工咧，咁你要係啦，所以你聽個問題啦。好，跟住之後呢啲交通工具。頭先好多形容詞㗎嘛，咁大家呢啲交通工具咧諗翻多啲豐富啲交通工具嘅形容。頭先講過啦 ，convenient、affordable， 仲有啲咩交通工具嘅形容詞啊？快慢點講咧 ？comfortable 仲有咧係啦 ，reliable 啦，仲有咧 fast 啦係啦係啦 ，fast 啦 slow 啦，呢啲係交通工具嘅形容詞啊，諗多啲交通工具。好同唔好嘅形容詞啦，咁樣係啦。總之你話你要講到啲交通工具，你中意唔中意，好與唔好咁樣，你識少少形容詞去形容啲交通工具啦。即係好多時之後就問你點解啊，慢咯，快咯，係啦，啊邊種好邊種唔好咯咁樣啦。咁你有多啲形容詞喺手嗰度講出嚟啦。咁咧就去到即係就係問考官問題，無論係 part A、part B， 考官最後都會問你 Please ask me a question。大部分情況都會問嘅，但係有時會問啊。大部分情況都會問嘅。Please ask me a question。但其實咧，我就話 Please ask me a question 呢部分咧係可以死背嘅。點死背咧？嗱咁咧喺嗰個 part A 嗰度咧，考官會期望咧就係喺你張嘅主題表嗰度，你問翻一張個主題表有關於嘅問題問翻考官。其實大家咧準備呢一集嘅嗰5個重點嘅時候咧，其實每一樣嘢本身都係一條問題嚟嘅，因為預咗考官會咁問。咁如果你本身你講到屋企人嘅時候，你問佢 Do you have children？ 你有仔女嘅，你問翻佢 Do you have children？ 死背就得㗎啦。所以因為咧總之其實 part A 基本上建議大家你基於你嗰個題目表揾一條問題出嚟，揾一個變成問題死背佢。總之 part A 嗰個問題直接你死背一個問題得㗎啦。係啦，我呢度寫咗2個例子，你想講 hobbies 或者自己 hobbies 又好，呢個屋企人 hobbies 又好，你問翻佢考官 What are your hobbies？ 死記都可以得㗎啦。問 part A 一問到你Please ask me a question， 咁你問佢 What are your hobbies？ 嗱，因為 part A 嗰個係可以死背嘅。part B 咧會複雜少少，因為咧你淨係考官揀咗嗰2個嘅主題，你先至可以問考官問題。咁所以咧，但係都係好簡單咧，每一個嘅主題你都可以揾到一條問題㗎嘛。頭先我啲嘅 slide 我有講啦，個筆記嗰度有啦。所以咧，你每個主題都寫記一條問題。總之咧，就係考官假設佢同你傾到 transport 做 music 嘅時候，咁你咪喺呢2個主題嗰度諗一條問題去問佢咯。其實入邊咧真係好多好簡單嘅問題。Festival 你問翻佢 What festival do you celebrate？Transport 就 Do you drive？ 咁總之咧，每一個主題你都寫記一條問題，到時同佢傾到最後，你就將嗰條問題去即係讀翻出嚟俾佢。第一招係仲方便嘅。如果大家記憶力好嘅話咧，其實咧考官頭先問佢啲問題，你原句答翻俾佢。考官假設佢可能會問你就話啦 ，Do you play any musical instrument？ 大家記憶力好嘅，你咪原句答翻俾佢咯。到最後係啦，你問其實你係可以將佢原封不動答翻俾佢之後，但大家都要個記憶力你記得就 OK 㗎啦。但係佢大家唔有啲咁現場咁樣我好大壓力，我處理唔到嘅。咪每一個主題嘅一條問題，到時就背翻俾佢得啦。咁所以就ask me a question 呢個我覺得係最容易處理嘅一部分。嗱，跟住咧講下呢個即係大家都好擔心 grammar 問題啦。嗱，咁咧有多嘅我就坊間好多嘅備試資料咧，有一啲可能會有啲講法嘅，就話你
你同個考官咧不斷講就得㗎啦，考官俾你過㗎啦，你啲 grammar 唔使理啊，得唔得啊？其實係啦，咁但係其實咧主要都係你，因為呢個 B1 考試佢都有一啲基本嘅 grammar，佢唔係要你好深，但係有啲 grammar 咧你基本上佢要求你識嘅。咁即係因為有一啲嘅時式，因為咧其實咧廣東話係冇咩時式啦。廣東話我哋講一樣嘅行為，假設係我話我尋日食飯、今日食飯、聽晚食飯，咁我個動詞係冇變化，因為廣東話係基本上係冇時式嘅。咁但係咧喺西方語言入邊咧，同西歐語言咧，其實咧啲人咧係好依賴個時式嘅，因為譬如話頭先我講，我尋晚食飯，我今晚食飯，我聽晚食飯，我標示呢個行為幾時發生，過去、現在、將來，透過時間嚟標示嘅。就啲人我哋廣東話講開係以時，我哋用時間嚟講呢樣嘢係過去、現在定將來發生。咁但係咧係喺西歐語言咧係透過動詞變化為主嘅，即係話啦，如果你係喺西歐語言為母語嘅時候，其實你係好依賴呢個嘅動詞嗰個周圍嘅變化，去知道呢個行為係過去、現在定將來發生咯。咁所以有啲人就話啦，其實我翻工同事我都唔 care 時式㗎啦，都溝通到啊。但係我都淨係話，只係啲本地人包容大家啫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其實平時講英文咧，都最好係注意時式。即係話其實佢嚴格嚟講咧，都會有誤會嘅。咁但係只係佢估到你想講咩，即係因為你加咗時間，所以佢知道係唔對嘅，但係佢估到你講乜。就咁習慣咗啦，咁樣先。咁但係就最好啊！你平時講英文都要注意時式嘅。咁英文嘅時式好多分法，呢個就係常見12種分法。咁其實咧喺呢個 B1 考試嗰度咧，大家基本上咧你搞掂呢4、5種就得㗎啦。過去、現在、將來，簡單現在、簡單過去、簡單將來、現在進行同埋呢個 present continuous， 即係 present perfect 就現在完成式，你搞掂呢幾種得㗎啦咁樣，所以就唔需要好複雜嘅。咁但係俾一啲嘅假設我話我上個星期六打麻雀點講？我上個星期六打麻雀我點講？I played mahjong last Saturday。我而家打緊麻雀咧。I'm playing mahjong now。但係如果我係想話我下個星期六打牌咧 I will play mahjong next。冇錯 ，I will play mahjong next Saturday。但係將來唔係得呢種講法嘅喎，將來唔係得呢種講法嘅喎。B1你需要呢一種轉係，同樣都係講 next Saturday， 但係其實講將來仲有一啲講法嘅，有冇聽過 ？I am going to play mahjong next Saturday。仲有咧，仲有咩講法？咪嗰個係 I am playing mahjong next Saturday。大家睇 future 呢3句，個時間係咪都係 next Saturday？ 但係咧嗰個嘅前邊嗰啲嘅嘢，個動詞周圍嘅嘢係唔同嘅。Will play, I'm going to play, I am playing。咁3個有咩分別啊？係咪同一樣嘢溝連㗎？邊個會 sure 啊？其實最 sure 嗰個係最底嗰個。I am playing mahjong next Saturday 係最 sure 嗰個。3個咧係咩叫做 will play？I will play 啊！你問我呢一刻即刻決定嘅，或者我可能就用 I will。I am going to play 就話啦，我之前已經決定咗啦，我而家同你講話，我下個星期六打牌，但係嗰個決定我之前做嘅。咁 I am playing mahjong next Saturday 係點解咧？我唔止之前決定，我地方都約埋啦，腳都約晒啦，咁就 I am playing 啦。咁所以呢3種嘅講法，邊種係最確定嘅？I am playing 係最確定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喺呢個 B1 考試嗰度咧，佢係需要大家識得用 will 嘅。但係識用 will 咧就唔係將來係咪都交 will 嘅，
你喺啲而家你問我即刻確定，我即刻決定，或者可能性嘅嘢咧，咁先至係用表咯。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即係呢度知道嗰啲嘅分別啦。係啦，咁譬如話啦，如果話我去日本，下個月去日本，但係我而家機票買晒啦，酒店 book 晒啦，咁我要用邊種？I am visiting Japan next month。係啦，因為你機票訂晒啦，咁就唔係 I will visit Japan next month。好啦，咁咧喺呢個嘅考試嗰度咧，亦都咧考官會一定會拋一啲2揀1問題俾大家嘅。2揀1，總之咧佢會問你話 Do you prefer 乜乜or乜乜？咁所以咧，大家咧要記呢一種格式咧就係你一定識得去講 prefer 呢一種嘢，喺2揀1嗰度講你中意邊一種啦。咁常見譬如我問咧 Do you prefer classical music or rock music？ 咁咧你可以點答就 I prefer classical music to rock music because classical music makes me feel calm。基本上呢一種格式就係 I prefer 乜嘢 to 乜嘢 because 乜嘢。我唔可以答 I prefer listen to classical music 啊。得唔得？嗱，因為呢一種格式咧 ，I prefer 呢種格式咧 ，prefer to 乜乜 to 乜乜呢一種格式咧，後一定你要用 noun 或者 gerund 嘅。嗱，一定有其他用法，大家死記用 noun 或者 gerund，咁所以咧，大家咧一係要用 verb 嘅話，要間將佢加 ing， 或者你直接將佢塞翻個 noun 入去。但係總之咧係有呢個格式嘅，係啦，咁詳情我筆記我會即係寫得好清楚，但係總之咧 prefer 嗰個你用得啱咧，記得嗰個 prefer 格後邊就唔係就加個 verb 入去。係啦，大家記得要加啱，或者你即使要用個 verb，你都要塞個 ing 入去咯。但係總之我會建議大家寫嘅呢樣解釋 I prefer 乜乜 to 乜乜 because 乜乜乜，呢個我請大家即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就住呢個考試死記呢種格式咁樣咯，係啦，因為總之佢逢親問你2揀1啲乜嘢，你同佢講我中意啲乜嘢，對比啲乜嘢，因為啲乜嘢，係啦，總之就用呢種格式去答。好啦，咁跟住講下呢個嘅考試結果點樣？考試結果咧就會有一個咁嘅 email 俾大家啦。咁咧佢就會有個分數佢會同你講係 pass 有3種嘅方式啦，就咁 pass with merit 同 pass with distinction 呢3種嘅方式。跟住之後咧，你見到咧下邊有2個嘅部分，亦都會有4個格仔啦。因為呢度比較細啊，但係總之咧，我讀每個格仔讀出嚟啊，就係嗱呢個係個 AA pass 即係最高級嘅 pass 啦。咁嗱 topic 同埋嗰個 conversation 有2部分，咁有邊幾個格仔咧？分別就係communicative skills 溝通技巧，第2個就係 grammar， 第3個叫做 lexis 即係字，第4個就係 phonology 發音。咁所以咧，其實咧個考官係4部分都會去評你嘅分嘅，溝通技巧、grammar 用字同發音。所以咧啲人同你講話文法錯晒都得嘅話咧咁樣，咁大家好清晰咯。考官會唔會評你文法？好清楚寫到，其實係會嘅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咧咩叫做溝通技巧咧？就係因為呢個考試咧，考官係同你有一個對話，唔係一個即係其實佢期望你講多啲嘢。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即係如果能夠嘅話咧，就唔係淨係答佢個問題，你可以延伸講多啲，講得越多越好嘅。咁呢個就係溝通技巧啦，咁樣。即係譬如話有一個 case 啦，咁就係即係我同佢做面試。咁其實佢係香港去讀嘅大學，啲英文即係唔係話唔得嘅，但係咧我問佢一句，佢真係完全答我一句。我同佢傾偈都傾得好辛苦。跟住我問佢話有冇慶祝生日啊 ？No。我話你真係冇慶祝過生日？佢話冇啊，我生日我都唔慶祝嘅咁樣。我問你有冇 recent personal experience？ 冇啊。你上年去咗邊度啊？冇啊咁樣。我同佢都考辛苦，但係佢真係，因為我識佢，但係佢真係一個好滿嘅人嚟嘅，我真係一個好俾咗啲好誠實嘅答案我，但係真係冇嘢同佢傾咯。咁所以大家溝通技巧上邊嘅呢啲都係溝通技巧一部分。咁個考官期望你一個對話咁，個主題都俾晒你咯，咁樣咁你可唔可以準備得好啲咧？咁樣係啦，咁但係呢啲係極端嘅例子，但係總之個溝通技巧就係你當係一個本地人想識你，跟住之後同你去查你家宅啊，就傾下你呢啲。你日常嘅問主題咁，所以麻煩大家都有啲嘢講啦。你真係唔好，即係啦，即係你有冇經歷啊？冇音樂啊，全部我都唔聽咁樣咁。
咁你好辛苦，我同你傾偈，廣東話傾偈都傾得個辛苦啦。好啦，跟住即係如果你唔合格嘅話咧，就會有呢一種嘅 email 出嚟，你就可能會 DD 分。但係你睇到咧唔合格嗰度咧，係咪有啲格仔會有個剔號啊？即係有剔號其實好事定唔好事啊？係啦，所以有剔號咧，用英文去講翻佢就話啦，你可以改進嘅地方。呢個係英式講法，即係其實話你有問題咯咁樣，所以咧其實有剔號係唔好事嚟嘅，即係話你呢一方面需要改進，所以冇剔號係好事嚟嘅，係啦。咁有啲 tips 啦，咁咧請大家要認一認呢度，因為咧其實咧呢個嘅講座咧，我哋已經即係將嗰個呢個內容頭先嘅講座咧係比較簡短嘅，咁咧詳細嘅筆記俾晒呢一度。咁基本上咧，頭先我所講嘅內容啦，一啲多啲嘅問題啦、答法啦、一啲嘅嘢啦，整去呢個筆記嗰度。呢個筆記咧就寫得好清楚，同埋你可以撳個掣咧去聽個發音嘅。係啦，咁呢個係即係我哋港僑嘅新嘅產品出嚟，係啦。咁所以就，或者我會俾多個字，大家可以影多啲相咁。總之就大家去準備呢個考試咧，就去有話呢份筆記嗰度。咁基本上就係將佢即係由嗰個嘅 topic form 同個主題都會全部都會俾咗一堆嘅例子，大家可以去嘗試去跟住嚟。你試下答嗰啲之後撳一撳，你同佢差幾遠咧咁樣咯。重點都會寫晒出嚟㗎。咁啊，跟住咧，如果你都可以用嘅 AI 嘅 AI 咧，佢可以點幫你咧？假設你有啲嘢你唔識用英文講，你可以點用英文講呢一樣嘢，但係你要加埋呢句啊。只用簡單嘅英式英文，用自由文法唔可以高於 B1 水平，唔使用被動式。或者你有啲嘢你唔肯定嗰句嘢啱唔啱嘅，你就話想用英文講呢句英文啱唔啱啊？但係都要加呢句，用簡單嘅英式英文係啦，加呢句嘢。咁你會出到咩嘅例子咧？咁咧假設下你話啦我要用英文講，我上個星期同仔仔慶祝生日，慶祝得好開心啊咁樣，我就同你講啦。I celebrated my son's birthday last week. I felt very happy. 咁呢個就係 B1 嗰個嘅考試嗰度可以接受，或者都期望你講到嗰個英文啦咁樣。或者你問我my husband drives me to the exam centre 呢句啱唔啱啦？我將佢講翻啦。drive 嘅過去式咧係唔係 drive 嘅，因為佢不規則嘅就係 drove 嘅咁樣，係啦。咁所以大家都善用喺 AI 咧，去無論你想啲嘢唔識表達又好，或者啲嘢你肯定啱都好，都可以用 AI 去做意見。如果對啲發音唔肯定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用 Cambridge 呢個字典，因為 Cambridge 呢個字典咧有呢個嘅真人發音、英式嘅發音嘅。你見到佢有英式發音同美式發音兩個嘅掣，咁就大家可以撳英式嘅發音睇英式嘅發音。好啦，咁咧大家 book 嘅時候嘅話咧。Trinity 嗰個網站就如果你即係通常你經港僑嘅連結咧，佢就已經同你揀咗 B1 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自己book 嘅時候，你都要睇清楚。有冇睇到 exam 度咧有兩個 B1 考試啊？一個叫 GESE Grade 5 B1 同埋 ISE 係咪 B1 咁啊？有冇留意有兩個都係 B1 考試啊？應該 book 邊個啊？應該考邊個啊？我 GES。兩個有咩分別啊？啱嘅。Home Office 接受邊一個啊？ 其實全部都接受嘅呢度。係啊，全部就住大家永居咧 A1、A2係唔接受嘅，即係就住大家永居，但係咧呢度所有嘅試啦，若 B1 以上嘅程度咧 ，Home Office 都接受嘅。但係如果大家 B1 B1兩個 ISE 1同 GESE Grade 5個分別係咩啊？嗱，理論上一定程度，但 ISE 係聽講讀寫同你考晒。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大家係即係能力足夠嘅，你想考 ISE B1 嘅話咧，都得㗎 ，Home Office 都接受㗎，但係你要聽講讀寫考晒啦。但係如果想頭先考10分鐘嗰隻咧，10分鐘正式嚟講咧，見到佢寫住係考 listening 同 speaking 嘅。listening 喺邊度咧？呢個係一個部分要你戴耳機做題目嘅。咩叫 listening 咧？就係你同個考官個對話，你聽得明考官個對話，正確答咧已經叫做 listening 㗎啦。咁所以咧 GESE Grade 5嗰個咧就係呢個10分鐘對答嘅呢個嘅考試，亦都大家講緊呢個考試，所以見到唔好見到 B1 就撳入去啦。記得睇清楚係 GESE Grade 5，你幫唔係就即係 Home Office 承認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你要去考晒佢啦，係啦。咁大家 book 嘅考試咧，佢都會寫到明係 GESE Grade 5嗰種，大家睇清楚。
咁咧有啲朋友就即係可能對自己未有咁大信心啦咁樣，咁咧 Trinity 提供咗一個咧保險嘅，呢個保險咧就叫做 Exam Protect。咩叫 Exam Protect 咧？如果大家係不幸未合格嘅時候，咁你係可以喺3個月內再考多次免費。咁但係你要報名，第一次報名嘅時候你要加多35磅啊！大家睇閣下自己嘅需要啦。如果大家覺得係即係話買保險穩陣啲嘅，咁咪買個35磅嘅保險咯，大家當保險㗎啦，大家自行考慮啦。大家要係即係當你揀咗中心嘅時候，揀個時間咁同一頁就會見到呢個 Exam Protect 去撳 add 嘅話咧，咁你就加翻個保險入去㗎啦。好啦，咁大家咧頭先如果頭先大家喺講嗰個身份嗰個講座喺未到啦咁樣。咁咧，大家如果大家去報名嘅時候咧，因為佢嗰個身份資料一定要對晒嘅，咁大家可以用大家 BNO Visa 嗰個 share code。唔用 share code，你要用護照嘅話咧，咁咧你記得入嘅護照資料入去全對嘅，因為呢個係一個安全英文考試，所以咧佢嗰個身份驗證係好嚴格啦。如果大家有考個 live 嘅 UK，你知道佢會掃埋你全身嘅咁樣，佢嗰度都會嘅。咁佢嗰個護照一定會認到你所有資料對晒先俾你放你入去考嘅。咁如果你係國籍嗰度，你揸 BNO 護照嘅國籍要點揀啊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 你記得國籍呢度咧，佢直接有 BNO 俾你揀嘅，係啦，BNO 直接揀 BNO。但係如果係大家揸呢一隻嘢嘅護照嘅話咧，咁要揀咩啊？係啦，咁所以頭先雖然我哋有一個活動就係講香港身份啦。咁但係咧，如果大家就住呢個考試一個行政手續嘅原因，因為佢個護照要對晒，所以就唔好意思啦。如果大家揸呢一種護照去考呢個試用去報名嘅話咧，所以大家都要即係做個中國人啊咁樣，唔好意思啊咁樣。係啦，咁如果咧嗱，雖然佢入邊有香港俾你揀啊 nationality， 但係咧而家咧基本上未有一隻即係 Home Office 所承認嘅身份證明文件嘅國籍係同你喺香港嘅。咁所以咧就住呢個考試，你基本上佢有香港俾你揀，唔代表你可以揀咯。係啦，因為咧佢有人試過佢唔俾你考㗎啦咁樣，所以大家如果係有親戚啊，或者大家有屋企人係揸呢隻護照過嚟嘅，咁就要揀翻即係同護照一樣嘅件事啦。好，咁咧大家建議大家去影低呢個畫面，呢個畫面就有頭先就講3個主要嘅連結啦。第一個咧就係啦，如果你經港橋呢個連結去 book 呢個考試啦，佢最終都會帶翻你去 Trinity 嘅網站嘅啫。咁但係佢會記錄咗你係我哋支援嘅考生之一，嗰個一樣嘅，即係唔會貴樣嘅，都係160磅呢個考試。咁但係咧，就如果你真係有需要改時間嘅話，咁你去經我哋港橋，我哋可以免費同 Trinity 講幫你改咯。如果唔係，佢就會收你手續費嘅。或者你嘅考試真係有啲嘅嘢需要查詢，咁我哋會可以幫到你問你啦。有啲咩嘅情況需要咧？例如我成日都收到呢啲嘅請求嘅醫院啦，唔知有啲咩 appointment 啦，屋企人有病啊，自己唔舒服啊，咁呢啲你避唔到嘅嘢嚟嘅。咁如果你係經呢個連結嘅，咁我就可以免費幫你去同佢改時間。好啦，跟住第二個就係頭先嗰個筆記啦，咁樣咁呢個即係呢個嘅以前我會 share 呢個 slide 俾大家唔會，因為即係我頭先嘅嘢唔完整啦，最完整係喺個筆記嗰度嘅，所以大家跟呢個筆記去準備就即係啲嘢會完整好多啦。咁第三個就係咁，我哋會港橋，我哋會有親身嘅即係我哋都會有網上嘅模擬試同埋呢個嘅筆試班啦。今個月就冇筆試班，但係就模擬試，我啲時間未放出嚟。咁但係如果真係大家想有一個模擬試嘅，咁呢度有個模擬試啦，港橋個網站度，如果有睇下佢有冇按到期放出嚟，大家去報咯咁樣係啦。咁我哋就有呢一啲嘅嘢去幫大家準備個考試係啦。咁我哋就到差唔多睇大家有冇其他問題咁樣。有冇其他問題？我想問下個 topic 你嘅嗰張紙咧係要寫低嘅俾考官定係點？嗱，嗰個考官咧，呢個試咧係大家要親自去 Trinity 個中心度考試啦。咁但係你咧係會見到一個真人嘅考官嘅，個考官唔係 AI 嚟嘅，但係咧你係透過熒幕見到佢嘅。其實你入咗一個叫做你入咗一個室嗰度啦，咁你係透過嗰個嘅電腦熒幕見到個考官啦。咁考官係唔會見到你張紙嘅，考官會直接問你 What's your topic？What are your 5 points？ 咁你就讀出嚟俾佢，咁考官會抄低，跟住之後就問你咯。咁所以考官係唔會睇到你張紙嘅。咁但係你張紙咧，你可以寫定拎去考試 ，Trinity 嘅人員會 check 嘅。但係如果咧你
你冇寫張紙嘅話咧，咁現場穿嘅人員就現場俾張紙你寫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其實嗰張紙你寫唔寫，你都可以去考試嘅，就係你冇嘅時候現場佢俾你寫嘅啫。咁就最好你都寫定入去咯。但嗰張紙咧，你真係只可以寫個 topic 同埋嗰5點嘅啫，其他嘢係唔寫得，因為有其他嘢佢就Trinity嘅人員係唔會俾你拎入去嘅。手寫同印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因為係佢總之考官係唔會見到張紙嘅，亦都冇機會俾佢睇嘅。咁佢係問你，你就要讀出嚟啦。不過我有個提議，係我屋企人有個考咗Birmingham 嗰個考試場咧，個色路好唔穩定嘅，即係考 B1 嘅時候窒下嘅，所以大家開過咯。唔係啊，你冇得，其實就睇你好唔好彩，因為你下未必即時聽到。明白。係啊。因為仲有一個咧，呢個考試係有少少彩數嘅。係啊。彩數喺邊度咧？如果大家嗰個英文唔係話超級強，如果你撞到釘官嘅話咧，就麻煩啲啦。因為的確咧，我即係 Trinity 雖然我哋有同佢合作關係，咁我哋都點講咧？但係由我去即係去幫助，即係過去嗰一年啊，溫咁多嘢去接觸咁多唔同大家嘅去考個試嘅人，咁我因為有一啲我覺得個英文根本係冇問題，但係佢都唔合格咁樣，咁我只係話佢及唔到佢遇到釘官咯。係啦，因為你當然有釘官嘅個方處嘅方法，其實你之後再考多次。係啦，咁但係因為你話Trinity 當然咧，佢正式同你講就係話啦，我哋個水平係控制得好穩陣嘅咁樣，諸如此類。咁但係咪真係咁咧？我自己就有啲質疑嘅。咁但係控制翻個水。話你可能會咁唔好再遇到釘官咯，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就即係最買唔係嗰個保險，要大家自己諗。有冇其他問題？合格率啊，我手上有啲數字係唔方便講，但係我只係話大家即係基本上，如果大家係一般有準備嘅話咧，都唔會太離譜嘅。咁我都係再強調多份筆記，大家真係入去筆記度試下自己答，睇下我嘅例子，睇我同你差幾遠，你啲唔識嘅字撳清楚，聽清楚個發音，我覺得最緊要大家有冇準備咯。因為為咗去準備，即係去同佢呢個考試嘅教學，咁我自己呢個考試我自己都上係考3-4次，咁我知道緊張嗰個大家要點解唔好緊張？因為咧，譬如頭先我同大家去講你要去festival， 你要去噏咁樣，即係我自己教開，咁我就有一堆嘅節目咁樣，即係去講到出嚟。你即使你叫我問翻考試嘅場合，即係可能咧我都噏唔晒嗰集節目，可能係我有6個，我都可能噏得3個嘅，所以即係我即使我自己叫做教咗一段嘅時間，叫做我即係再去即係再有一個場合再有咁樣類似咁去考嘅時候，咁其實我自己都會緊張，我自己都會噏唔晒嗰集節目出嚟咯。咁所以其實大家放鬆都係一個緊要嘅啫，所以俾自己太多壓力其實就冇着數嘅。咁我建議嘅心態就係你當係識一個新嘅本地人，個本地人同你傾一啲你個人嘅事，查你家宅啊，問下你屋企啊，問下你慶祝咩節日啊，咁樣會大家會舒服啲咯。咁但係你要預咗佢就係會不斷去由你講嘅嘢嗰度問細節，其實佢下一條問題其實就會基於你上一條答案好多時。大家可以如果有識嘅本地朋友，可以揾下佢。多啲同啲本地朋友傾下偈，都係注意下時識係。好，我呢度有冇其他問？冇其他問題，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咁樣多謝晒大成 West Midlands Support CIC 嘅邀請，咁我有個機會同大家分享。Some thanks for the next page. Good value for us, provide the value for us. 我哋嘅場主啊，高貴嘅朋友。大家都可以留言。
之後港橋嘅資訊啦，工會嘅資訊啦，同埋 Westminster Conference CIC。下個禮拜六基督教會入邊有呢個市集。係啦。之後如果有啲咩關於即係市集嘅嘢啦、英文嘅嘢啦，可能有啲任何活動啊嗰啲都會喺我哋嘅 social media 度見到啦。Facebook、Instagram 先有嘅。係啦。好辛苦大家辛苦啦。仲有少量嘅冷麵，我之前係先開咗個蛋糕咁樣，大家兩麵包仔攞個芝麻醬湯嗰陣。係啊係啊。睇戲啊！